嗱，我哋兩個係邊個就唔使講啦，係咪？咁好多人咧都有問我一個問題，就問我其實係咪唔使做㗎啦？我係咪係一個現職嘅社工啦，定係還是我係全職做慈善㗎啦？咁其實唔係嘅，我有嘢做嘅。係啦，佢仲好忙嘅添。咁但係亦都呢一個問題咧，亦都係有好多人問我嘅，就係因為而家個個都會話啊，你同 Jovi 究竟做緊啲咩㗎？好似好多義工嘅活動喎，你而家好似好多義工做喎咁樣。咁但係好似全部嘅嘢都好似係只係關於老人家。咁亦都有好多人問我係咪要邪教？好多人問我就係、咦點解 Jovi 最初嘅時候會係專注喺或者定咗一個設定咗喺老人服務度咧？可唔可以解答下咧？咁不如我問下你啊，其實即係我同你喺呢段時間好 friend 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呢位女士咧，佢其實係只係同我講話如果你有啲咩物資嘅話咧，需要咧我就俾錢你去買啦。跟住咧又或者可能話如果你有啲乜嘢係需要化妝啊，或者需要啲乜嘢咧，我可以嚟幫手啦咁。咁然後咧後尾慢慢佢就話俾我聽，其實咧佢係好擔心佢自己咧見到嗰啲長者嘅時候咧，佢會想喊啊，或者覺得佢哋好可憐啊咁樣。咁而去到而家呢一刻，你係即係一有時間你都會嚟幫手嘅。咁獨居長者我哋探過啦，老人院探訪我哋1個月有一次啦，跟住街上面嘅行動即係分享行動，咁都1個月可能都有2-3次啦。咁你參加咗1年多啲，咁你又有咩諗法咧？你有咩感覺咧？其實最初嘅時候咧，我就係最初嘅時候再少啲添啊，即係我都唔係話捐錢啊或者咩嘅，我記得係好被動嘅 like 下佢啲 post 啦，跟住咧就有織服織啲織女織咗啲嘢出嚟有義賣，咁我就可能喂我想要啊咁樣咁。跟住慢慢真係開始同你食飯啊咁樣講開，咁跟住好似覺得，但係我嗰陣都真係好收埋嘅，因為我會覺得我又唔係覺得啲老人家好可憐，因為我個喊點好低啊，咁所以變咗咧我好驚咧有啲咩感動嘅位咧。跟住，譬如話佢突然間捉住我隻手，多謝你啊！咁跟住我就可能已經喊晒。咁所以咧，跟住同埋有陣時咧，聽佢分享俾我聽咧，都會係有一啲老人家會令到你好感動嘅時刻咁樣。咁所以我就話，我冇理由去帶個 message 俾佢哋係我仲喊得我仲好喊，佢要安慰翻我。咁所以我就一路都唔會咁接觸，同埋我唔係好中意接觸好多人嘅，即係我要同你好熟啊先至得。咁所以由最初係咁樣開始啦。咁跟住之後就一路就變咗入咗好似個邪教咁樣。咁最初我會覺得係因為我日頭嘅時間，因為我 flexible啲嘅，我可以幫佢手，佢就係最少人可以幫到手嘅就係包物資啦。咁包物資我覺得喂好好喎，我又唔使接觸好多新嘅人。咁跟住我又可以匿埋自己一個喺度 pack 嘢咁樣。咁最初係咁樣開始嘅。咁跟住之後咧有一次就係喂我哋今晚唔夠人啊，不如你同埋我哋一齊出車啊咁樣。呃咗你開始係啊，真係呃咗我哋嘅。咁你做完呢年幾之後，你感覺如何啊？感覺良好，會因為其實睇到佢多啲嘅嘢，譬如話我 pack 物資係一個收埋自己，即係匿埋啦。咁但係到真係同佢哋去一齊分享嘅物資嘅話，我會睇到佢點樣去同人哋分享啦。或者譬如話我同佢分享完物資去食飯嘅時候，或者係 pack 完嘢去食飯嘅時候，佢都會拎幾袋，永遠個身旁都會有幾袋嘅物資去傍身嘅時候，咁我睇到佢點樣分享，跟住佢就會好隨意咁話呢包到你啊咁樣，咁跟住我就。嗰陣時候就好似 copycat 咁樣嘅，佢講咩咁我講咩啦咁樣，咁慢慢又好似佢用一個好自然令我投入咗呢一樣嘢啊，佢係啊引誘咗，跟住就會發覺原來我做到嘅喎呢一樣嘢，咁所以慢慢就開始越試越多，係啊，咁而令我最大感受嘅，我諗會係探獨居長者嘅其實，即係係啊，我自己覺得係啊，因為我頭先都講啦，我好少同一個陌生人可以咁多嘢講，即係好 social 咁樣，我好難嘅其實，咁但係跟住當我去到，跟住你初時話，哇，每一個嘅探訪，我哋都可能係40至到45分鐘嘅時間。咁跟住我就諗死啦，喺佢度上到佢屋企，又好似好打攪人啦。咁跟住又真係咩都你唔熟佢嘅，你唔識佢嘅，咁你完全佢會唔會同你有互動啦？我哋嘅話題係講咩啦？咁樣，咁你都係好多未知嘅，即係我前嗰晚係直情係完全瞓唔着。有冇咁誇張啊？你係啊，我會諗啊，咁點咧？如果個伯伯或者個婆婆唔中意我點咧？或者個環境原來真係好差喎，咁又點咧？或者其實佢唔理你，咁樣又點咧？咁樣即係好多好擔心，唔識得應對啦，好擔心。咁我絕對係可以真係坐埋一邊，跟住45分鐘嘅人嚟嘅。其實你唔好理我咁中意講嘢，好似喺呢一度咁。咁所以嗰下第一次做完之後，跟住原來。由佢哋慢慢第一次有一個，我好記得有一個伯伯啦。第一次通常伯伯咧都會係你話俾我聽都係內斂啲嘅，即係佢哋唔會有咁多嘢肯同你分享嘅。到第二次我哋探望翻佢嘅時候咧，佢記得你係啊，佢記得啊。
係啊，我唔知佢係都係總之都係有人嚟探我啦咁樣嘅記得啊，定係點樣就即係今次嗰個感覺，佢對住我嘅笑容啊，或者佢肯同你 eye contact 啊，嗰個係同第一次同第一次完全唔同。因為第一次咧，佢係同佢個伴侶一齊嚟啦。咁我因為佢哋兩個都係第一次做探訪獨居長者，所以我就 join 咗佢哋。我掹咗佢係3個人一組咁樣一齊上去。但係第二次嘅時候咧，我就有其他嘢要安排，所以我諗住佢哋有經驗啦，我就俾咗第二個朋友就同你哋一齊上去。所以我第二次我冇再上去探翻同一組嘅長者。係咁同埋係啦，即係佢個眼神啊嗰啲就係原來真係講好少嘢就會得噶咯喎。咁我初時我又擔心啦，到第二次上去咧我又擔心啦，我好騰雞嘅呢個人。我就話死啦！第一次我哋傾過啲咩偈咧？我係一個完全係金魚記憶嘅人嚟嘅。咁如果講唔翻上次講嗰啲嘢，會點咧？咁樣即係會唔會唔好意思咧？咁樣咁但係原來嗰個情景你一上到去咧，你自己啲 memory 就會翻嚟噶咯喎。你係咪都仲去嗰度飲茶？咁佢又好開心你記得我去嗰度飲茶？哎呀，而家冇啦，點咁樣。咁係真係好似變咗一個好好嘅互動咯。係啊。我哋呢2次探訪嘅獨居長者咧，其實咧坦白講環境唔算係太差嘅，即係唔算係好基層嘅。咁但係因為始終探訪獨居長者咧都有好多好唔同嘅因素啦，要注意啦應該話。咁譬如我係比較擔心，如果安排一啲環境好差啊，或者係情緒好差嘅俾義工去探訪嘅話咧，其實係會嚇親佢哋。咁嚇親佢哋嘅話咧，咁要佢哋又唔敢再嚟下一次，就唔好話佢會唔會嚟幫我手啦，或者係嚇親佢哋有一個唔好嘅經歷嘅話咧，佢哋可能以後都唔夠膽探獨居長者呢個 category 啦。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一開始嘅時候試嘅獨居長者探訪咧，都會可以有一個比較愉快啲嘅體驗去開始咗先啦。因為咧獨居長者咧，亦同埋一啲隱蔽嘅長者咧，有時會比較多唔同嘅突發嘅情況出現。咁如果佢嗰日突然間鬧情緒，佢唔想講嘢，咁又或者佢趕你走，咁你又應該要點樣去應變咧？你應該點樣處理咧？又或者可能佢突然間對住你都講唔夠2句就喺度大喊特喊，咁你又會點樣咧？咁因為有時我哋出發之前嘅一個 briefing 咧，可能係 less than 30分鐘咁樣，咁我哋好難係將所有嘅有可能發生嘅事情都分享俾大家嘅。咁所以獨居長者探訪咧，我都會鼓勵就係可能頭幾次嚟嘅朋友咧，都會探一啲可能比較易 handle 嘅會好啲咯。即係都有好多義工朋友問我其實探呢啲咧，好似即係冇乜咁嘅需要啊，定係想探啲真係好有需要㗎，俾啲嘢佢係會更加有需要嘅人。但係如果你問我會咁樣睇嘅。當然你話基層家庭基層嘅獨居長者，佢哋好需要一啲物資嗰啲咧，其實佢唔爭在你嗰份，因為我好相信好多社區中心啦、老人中心啦，其實 on and off 都有好多嘢去派，或者亦都有好多政府嘅資源係可以配合到佢哋，或者社工可以幫到佢哋。咁而獨居長者喺我心入邊咧，最需要嘅係一個心靈上嘅照顧啦。佢其實係需要有人同佢講嘢，佢需要有人同佢建立一個關係。但係你要同佢哋建立一個關係，其實唔容易啦。頭先講啦，就係可能你要 regularly 每個月都係去探緊嗰幾個長者，或者每2個月都係去探緊嗰個長者。咁以我而家嗰個團隊嘅能力咧，我暫時冇辦法，可能每1個月都去探同一班長者，可能都係3個月左右去一次啦咁。但係我都盡量希望同一班義工朋友係去探翻同一個長者，咁樣先至真正可以建立到一個關係，係你上次嚟過探我啊，好開心啊，然後大家又會互相記得大家嘅嘢。你試想下，如果你係一個獨居長者，每1個月都有唔同嘅人上嚟探你，其實你會唔會覺得自己有少少似動物園嘅動物咧？可能嘅一啲精靈啲嘅長者，我覺得會嘅。但係有啲如果真係個心靈上邊係好空虛嘅話咧，我其實覺得原來我真係只要有人上嚟，只要有人上嚟，只要有人嗰個人係我由頭再聽我講一次我嘅身世好，我點樣游水落嚟，我點樣以前點樣打咩工啊，我喺邊度住啊咁樣。咁又對於佢哋嚟講，可能就已經滿足呢一樣嘢，反而就係俾我睇到嘅就係原來我真係同佢問埋啲好無聊嘅嘢㗎咋跟住佢可能就話啱啱買咗部風扇，跟住可能係講下風扇個牌子點解你會揀呢一部啊咁樣，咁佢哋就已經總言之係有人同佢傾偈，我覺得又已經足夠。一啲啦，即係其實都好多狀況嘅，有啲長者確實係好 welcome 任何人上去探訪嘅，咁有一啲咧戒心就好重嘅，咁。佢哋會覺得點啊？你今次有邊個嚟啊？未見過你啊？即係都會有㗎。但係我覺得戒心重都唔一定係一件壞事嚟嘅。即係喺而家呢個世代咧，其實有多一分戒心，其實都係好事嚟嘅。係咯，即係起碼第一個感覺就係好似冇咁容易俾人咁樣啦。咁其實我成立即即即係14年前咧，其實我都有服務過另外一個區嘅長者喺長沙灣嘅，咁就都係上門探獨居長者啦。咁就每2個月就去探訪一次咁樣。咁嗰陣時我哋都同啲婆婆都建立咗一個幾好嘅關係嘅。咁嗰邊嘅獨居長者咧，就真係可能係需要嘅嘢係比較多啲，即係可能比較基層啲啦。但係咧，亦都會有一個情況就係其實好多長者咧都好樂天，佢哋嗰個樂天咧係喺。佢哋會覺得其實政府好好啊，對我哋。佢哋咧，政府咧每個月咧，每一日咧俾100蚊我哋用。
因為佢哋會將佢哋得到嘅生果金嗰啲咧，或者係綜援嗰啲咧，就 let's say 係3000幾蚊啦，咁佢會解讀為政府每一日俾100蚊佢哋使。咁所以佢哋覺得好開心，佢哋覺得都夠佢哋食嘢啊咁，因為佢哋我上去探好多長者咧，佢哋其實喺食嘢嗰方面咧都係相當之簡單，同埋係真係一餐就當2餐咁樣食好多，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哋可能會覺得100蚊其實都好夠使啊，佢哋都好開心啊咁樣。咁所以又唔會話有嗰啲真係攤大手板同你講，我真係好窮啊，我真係點啊姑娘，我點啊，我需要啲乜嘢啊。其實咁耐以嚟咧，我都係比較少遇到嘅。咁反正就係獨居長者咧，佢哋係好希望有人上嚟同佢哋傾偈。寂寞同埋孤獨係佢哋而家面對緊最大嘅難關咯。所以我覺得我哋上去啦，其實唔係講緊我哋手上有幾多物資，其實同去分享行動一樣啫嘛。其實你嘅手裏邊就算拎住係200蚊嘅物資、300蚊嘅物資，甚至乎係500蚊嘅物資，其實嗰個都只係幫你打開一個話題，同佢哋去傾偈。你實際上你係咪真係幫到佢改善佢嘅生活咧？唔係嘅，你幫唔到佢，亦都幫唔到任何人。千祈唔好用一個咁嘅心態去諗。只係讓你容易啲去同佢打開個話題啊，去傾下佢內心嘅事情啊咁樣。所以我自己即係經過咗咁多唔同嘅你帶我去嘅活動啦，咁我係中意可以有時間同佢慢慢去互動去傾偈嘅。無論你個識咗好多年嘅VVIP 啦，或者係最近我哋去過南區嗰邊嘅探望1、2個嘅係啦嘅災後嘅獨居長者係啦。咁我都係因為我中意，我真係可以了解佢，而佢真係會好定眼咁樣去望一望你，因為佢好想認得你啊，跟住下次會唔會見啊？呢啲係我覺得會好窩心嘅。係嘅。係啦，咁我今次我哋去探訪嘅呢幾位婆婆係特別樂天嘅，即係佢哋亦都係佢哋成個 energy 帶出嚟咧係冇怨天尤人啦，亦都冇覺得因為呢個火災令到佢乜嘢都冇晒啊咁樣，咁係俾我嘅感覺係好順天而行嘅。咁有時我都會反思翻一樣嘢，就係如果件事真係發生喺我身上啦，我一生嘅記憶、回憶，甚至乎係朋友送俾我嘅禮物啦，或者係我認為好值得留念嘅嘢都冇晒，好似真係一堆粉末咁樣一吹就冇晒咁樣，咁我會點樣咧？咁但係其實再諗深一層嘅話，即係每個人你嚟呢個世界上嘅時候，BB 仔嘅時候你都係乜都冇啦。到你走嘅時候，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你都係乜都冇，即係乜都帶唔走啊嘛。係啊，真係嘅。但係見到佢哋嘅話，即係佢哋咁樂天嗰個，或者係知足嗰個性格咧，真係令我好感動嘅喎。因為你話哇，呢件衫唔係佢自己揀嘅，係啦，即係佢連。因為佢咩都冇晒，咁佢話呢件衫都係人哋捐價幾好啊咁樣，即係你會覺得佢哋呢個嘅性格，所以亦都係佢哋好辛苦啊！呢排佢哋話我哋已經搬咗4次啦咁樣，真係要唞唞啦，而個身體亦都會有啲嘢，肌肉開始真係好酸痛啊，好繃緊啊，或者瞓得唔好，其實呢啲都係個身體話俾你聽好攰。咁但係亦都係一個緣分，我哋可以去到認識到佢哋，咁然之後佢哋嘅 energy 亦都帶俾我哋好開心，即係帶俾我好開心咯。我唔知道你點諗啦咁。即係可能即使佢哋可能會話我件衫係我個親戚俾我嘅，我條褲咧係喺邊度攞嘅，跟住對鞋咧就係嗰啲義工攞出嚟嘅，咁佢哋就喺嗰度揀啱尺寸嘅，因為佢哋可能走嘅時候只係着住一對拖鞋，或者只係着住一啲落街嘅衣服啊，咁可能連瞓覺嘅衫都冇啊咁樣，咁但係你會覺得佢哋係都接受嘅，係啦，一啲都冇貪心，而且我喺呢一件事裏邊，我亦都感覺到好多香港人嘅愛啦，即係俾咗好多愛呢一啲災民啦。跟住我同佢哋講嘅時候，佢哋都話係啊，佢話真係今次真係覺得香港人真係好有愛嘅，即係幫咗佢哋好多啦。佢哋想要嘅嘢都係一啲好基本嘅嘢，但係可能當佢哋開聲話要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人或者好多機構、好多公司就會即刻安排俾佢哋啊咁，所以佢哋亦都覺得係好感恩嘅。咁所以我覺得反正就係喺呢個時期咧，可能有好多情緒，即係可能任何一個狀況嘅災民就係有親人離去啊，又或者可能只係冇咗間屋啊嘅每一位朋友咧，佢哋可能都係未真正發放到佢哋嘅唔開心嘅情緒出嚟嘅，因為現時佢哋要面對嘅嘢實在太多啦，即係要面對嘅問題啊，要處理嘅事情實在太多啦，咁所以可能呢一刻都仲未係出到嚟嘅，即係未講到出嚟添啊，可能或者佢哋都未有一個終於定落嚟嘅空間，佢自己諗下，即係我會覺得先至可以梳理到咯，因為佢哋而家仲係好忙咁樣，可能佢為緊屋企我嚟緊嘅居所，可能仲爭一啲咩？譬如話我哋上次去探訪嘅時候係啱啱之後就會好似好凍咁樣，咁跟住就仲喺度沖涼嘅時候好凍喎，跟住有人捐咗個浴室寶，係啦，即係仲係喺度搞緊呢啲好基本嘅嘢咯，係啊，係啊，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多啲老人院探訪啦，街上邊嘅工作嘅拾荒長者啦，有興趣嘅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或者想問佢啲咩嘅，關於呢一個嘅
所有嘅分享嘅活動都可以。長者服務係啦，或者下次可以分享下，有好多人問我即係可能最近有好多朋友佢哋嘅屋企人唔需要入老人院啦，例如點樣去揀選老人院啊，或者邊間老人院好啊咁樣，咁大家有問題都可以留言問下我哋嘅，答到你就盡量答。嘅，拜拜。